Hello，我哋各位金粉世家嘅家人們，大家好啊！好開心啊！嗱，呢個視頻呢，係我第一次全程用廣東話同你哋講，希望你哋聽得明啦。咁呢個視頻呢，係講啲今次呢，我哋終於有機會帶你哋返我嘅真正嘅家鄉去旅行。咁咧，呢個旅行咧，其實唔單止係一個旅行嚟嘅，對我嚟講係一個感恩之旅，感謝香港咯，要感謝你哋對我一路嘅支持，多謝你哋。呢個旅行其實好有意思嘅，有幾樣嘢要同大家傾下。第一個就係我帶大家去到我最鍾意嘅幾個地方啦，其中一個咧就係我住嗰個城市玉溪，有好多嘢食啦，有好靚嘅風景啦，同埋都係帶大家去好似當地人一樣去生活啦，感受當地人嘅生活呢個好重要。有時間令到大家自己去玩下，去行街啦，嗰啲好有意思嘅。同埋咧，我係全程跟住你哋，同你哋一齊玩、傾偈、唱歌。第二個地方係去昆明就係睇而家全中國都係全亞洲最大嘅鮮花市場。好靚嗰個地方，都係我自己好鍾意嘅地方。同埋咧，呢個地方係以前我好想去，但係一路都冇時間去。哇！所以今次我想加埋呢個行程咧，同你哋一齊去。我都第一次正式係去呢個市場啊，所以我都好期待。仲有係昆明嘅有一個我哋叫做香港叫做街市，但係我哋有雲南咧係叫做農貿市場。嗰個地方咧有好多好多嘅生果啦、食嘅嘢啦，同埋好多其他嘅植物，就係可以令大家感受到雲南真係好多好多生物多樣性咯。唉，有啲緊張啊！第一次全程用廣東話同你哋講嘢，真係我放鬆啲。仲有就係我準備咗一個我自己覺得都係實現咗少少嘅願望，就係帶你哋去我好鍾意嘅一個地方，嗰個風景非常之靚，虎仙湖，去睇緊嗰個湖景，同時咧去搞一個小型嘅音樂會，同埋呢個音樂會好有意思啦，就係話你哋對係嗰晚我唱嘅所有歌，我希望你哋可以而家開始可以諗緊自己想聽我唱咩歌啦。咁我係選中幾首我自己鍾意嘅歌，當晚唱俾你哋聽。當然咧，除咗呢啲，仲有一個好有意思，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嘅地方，就係我童年生活嘅地方。其實嗰個地方唔係咩景點嚟嘅。同埋咧，自從我長大之後咧，我好少帶出邊嘅朋友返到嗰個地方，因為嗰個地方對我嚟講係我童年嘅秘密基地。所以其實我每一次返雲南，我一年都返幾次鄉村。嗰個地方離市區仲有1個半鐘嘅。但係呢樣嘢好有意義係點咧？之前我差唔多20年，我只係帶咗差唔多唔到10位朋友返去，因為我當佢哋真係我自己屋企人，所以想分享我嘅童年俾佢哋知㗎嘛。但係今次真係我冇估到，我真係想邀請你哋可以同我一齊返我童年嘅地方咯，一路同你哋講我自己童年嘅故事。呢樣嘢係電視或者係網絡或者係新聞啦，嗰啲全部都睇唔到嘅。呢啲應該係我最內心最深處嘅想講嗰啲嘢咧，想俾你哋睇到嗰啲嘢咧，應該都係喺嗰個地方先可以令我有嗰個感受，同你哋講，同你哋分享。
同埋咧，我都希望有機會都可以聽一啲你哋自己以前嘅經歷啦。有一樣嘢好重要嘅，你哋點歌，我咪嗰個音樂會，希望你哋點歌。咁點歌咧，我希望你哋可以講點解你要點呢首歌，點解你要鍾意呢首歌？呢首歌對你哋人生嚟講有啲咩意義咧？或者呢首歌去代表你以前嘅以前嘅咩故事咧？可以講下俾我聽，因為我都想了解你哋多啲。好啦，咁終於講完咗，希望可以見到你哋，好期待。都係嗰句講嘢啦，你哋永遠都唔知道我有幾愛你哋啊！You never know how much I love you。期待